哎呦，好可惜啊！呢球打擊表現啊！誒，打咗一球高飛球 centre 同埋 right field 嘅罅度，而家就 cut 翻入嚟。哎呀，個 cut man 漏咗一球，上咗三壘，上咗三壘啦！而家仲想搶翻去 home，會唔會做呢一個？哎呀！呀！哇！形成一個 inside the park home run 啊！係。誒，打咗一支穿越安打啊！安打就送咗呢個三壘嘅 runner 翻嚟，係啦。好為兩次。喂，第三球就打啦。打者就將個波打咗去二壘手嗰度啊，咁二壘手就將一壘嘅跑者就 tag out 咗，不過傳一嘅時候就報頭咗啊。比較多壘上嘅跑者嘅時候 infielders 就會容易啲混亂啦。係啊。喂，錯你一球，我係右擊手接到啊！接到一球平飛球啊！揸住條位都要抱住自己。誒，打咗一粒地波去一壘手。一個處理。啱啱係一個滿壘嘅狀態 ，2 out 啊！咁而家所有 runner 都嘗試翻緊翻空，總共就有2分打點啊！擺咗一個橫棍，奔咗一球貼三壘線嘅奔波啊！哎呀，連續3球好球又3陣，你嚟咗一球報頭啊！嚟咗一球擊方向嘅地波，哇，差少少啫喎！呢球波飛身咗。係一個 Buster 嚟嘅喎，咁呢球 Buster 就打咗一個好深遠嘅中外野安打啊，咁就笠過咗中外野手嘅頭，咁而家就準備 cut 翻嚟，咁 Better Runner 翻到 home 係一球 inside the park home run 啊！哇！呢位打者實力真係好強勁。呢個打者係 Phoenix 嗰隻頭棒嘅打者啊！誒，打咗一球投手嘅方向嘅地波，咁啊 Gigi 就穩穩地全運一壘就攞咗一個 out 啦。喺三壘有人情況未必會哦，咁而家打咗一球都深遠嘅中外野飛球啊！咁中外野手就接殺咗，再攞多咗一個 out，都好把握到啲波啊！咁呢邊就打咗一個往右擊方向嘅地波，不過右擊手傳一就好可惜啊，就暴投咗。咁一壘可以見到一壘手撲咗落地都落唔到粒波啊！比較呢邊係啦，一棒嘅選手就打咗一粒笠過咗一壘手頭頂嘅安打啊！一棒嘅打者嘅打擊實力都真係非常之足夠啊！手去 cut 咗佢啦，係啦，少少過去啦。呢邊比較可惜啦，多一分其實係比較唔抵嘅。咁見到呢邊阿 Louisa 就打咗一粒滾地球去投手面前，咁投手輕輕一拋就拋去一壘手，就再攞多咗一個出局數啦。死啊！咁呢邊就比較可惜啦。咁最終呢一場比賽嘅比分就係由 Phoenix Goat 就勝出，就以14-3嘅成績係擊敗咗 HKU Women Team 啊。